嗱，咁首先第一樣咧，我哋要準備嘅咧就係個酵母水。咁我講好多次㗎啦，就係個水要30度暖。咁通常我攞啲凍水咧，如果我個 microwave 唔係咁強嘅嚇，我個微波爐，咁我咪佢25秒到啊，差唔多。咁你要就翻你自己個微波爐啦。嗱，就30度，然後我哋落1茶匙糖。嗱，酵母咧，我哋就落3/4，所以攞一個1/4嘅匙落3次。嗱，你會覺得我落比較多啲嘅酵母，因為我係唔會用呢個蘇打粉啦，或者泡打粉我都唔用噶啦。所以咧發酵個程序咧就好重要，我就比較個水溫啊嗰啲要培養得好，等啲酵母發生到良好作用啦。好啦，咁我擺埋一邊咯喎。然後咧呢度咧就係180g嘅中筋麵粉，即係普通嘅麵粉啦。我買嘅 all-purpose flour， 我加1湯匙糖，就半茶匙鹽，然後咧揾個筷子攪勻佢，跟住咧就要加2湯匙嘅蛋液，攪佢先啦。呢度應該係約莫2湯匙㗎啦。係啦，差唔多。啱2湯匙啦。咁啊，攪勻佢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個酵母水先，都起泡啦。咁我哋可以落去咯喎。然後咧就攪勻佢啦。等個筷子第一步，落手搓下佢。就要搓到佢咧水同埋粉咧勻勻啦，你唔會摸落去鞋手啦。好啦，嗱，我摸落去唔鞋啦，咁我加油啦，就加1湯匙油。嗱，我通常我嘅習慣咧最後先落油。原因係水同油係溝唔埋㗎。咁如果你太早落咧，咁啲粉俾油黏住咧，咁咧就妨礙咗佢同酵母水嗰個化學作用啦。咁通常加油之後就搓佢8分鐘到啦，咁咪得㗎啦。嗱，咁我慢慢搓咯喎，8分鐘之後再講。嗱，我就搓咗佢7分鐘咯喎。嗱，你睇下都幾好啦，拉佢唔會即刻斷啦，咁得啦。咁你個粉團咧，如果搓嘅時候你覺得佢乾咧，就不妨加少少水，因為有時啲粉擠喺，尤其是我哋天氣乾燥啦，或者係有時我哋量度用隻肉眼去度咧，又度錯有啲差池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佢乾咧，你就加少少水，即係1茶匙1茶匙咁慢慢加咧，搓到佢咧個粉團出嚟應該係咁嘅，柔柔順順嘅，好滑嘅，摸落去滑手嘅嚇。好啦，咁我哋進行第一次發酵啦，掃1層油喺個碗度，咁係方便攞出嚟嗰陣時咧，唔需要話搞到黐實晒，薄薄一浸得㗎啦。跟住咧擺個麵團落去，揾個保鮮紙包住佢。咁你咧見我就預備好1盤嘅暖水㗎啦。我摸下個溫度啱唔啱先，啱辣唔辣手啦。我擺落去唔辣，30度度咧，就俾佢一個最好嘅發酵環境。所以咧，我就好多時你見我唔用呢個泡打粉都做到咧，係因為我發酵方面咧就係比較功夫做足啲。
嗱，又唔好太熱喎，40度啲水就死㗎啦。咁就冚埋佢。咁而家係冬天啦，我相信咧就要成40分鐘到先至可以發酵到。我哋嘅要求係大1倍，同埋揾隻手指撳落去咧，佢唔會彈翻上嚟。咁喺等緊嘅時候咧，我哋準備另一樣嘢。呢度咧就有一磚南乳，咁就係20g 到。嗱，因為點解我要聲明咧？因為隻牌子啲南乳咧都唔係好糖啊，我發覺。嗱，咁我咧佢始終係比較鹹啲㗎。嗱，我就會加少少油，唔需要多，半茶匙嘅油落去，滑一滑佢，等佢你易啲用啦。另外咧就加五香粉，就加咧1/4茶匙，唔好加太多嚇，加少少調下味嘅啫。嗱，我哋落齊嘢咧，就揾個匙羹壓下佢。包好佢之後咧，我哋一陣間咧。等呢個發好之後，我哋就開始造型啦。嗱，咁過咗40分鐘啦，又大咗咯喎。我去攞佢出嚟先嚇，拎開啲水。你睇下幾大，我揾手指撳下佢，冇反彈啦。完成咗第一次發酵之後咧，就好似我哋平時做包咁，搓下佢先啦，排氣。好多佢發酵得好啦，好多大氣泡。你唔壓佢咧，就變咗佢第二次發酵嗰陣時咧，冇咁均勻啦，冇咁靚。將呢個南乳醬咧，搽到全塊都係。嗱，搽完之後，我哋就捲埋佢，咁盡量捲實少少。咁好啦，碌下佢。嗱，捲實咗之後咧，就分份量，分4份。中間一刀。嗱，然後咧未做嗰啲咧，又擺翻落個碗，揾個保鮮紙冚住佢，以免佢乾燥。跟住咧，我哋要搓啦，落手。嗱，咁初頭搓，哇！啲南乳汁走晒出嚟，唔緊要，你慢慢搓咧，佢就會混和埋入去噶啦。我咧就會一陣間做晒啦，咁然後咧先至咧再灑粉下，我一陣間仲會有個步驟㗎。好啦，咁我做埋其他嗰啲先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洗一洗手，抹一抹呢度，我哋再講。跟住咧灑啲粉上去。然後攞佢出嚟啦，一粒粒。咁咧，再搓下佢啦。搓好之後咧，我哋就撳扁佢啦。嗱，呢個就係造型啦，一定要撳扁嘅，都係鹹煎餅嘛。你唔係煎出嚟，咪似煎堆咯。嗱，咁一個啦做起，咁到第二個，然後咧就笠個保鮮紙，靜置佢30分鐘。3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炸啦。嗱，我用大火熱咗個鑊幾分鐘啦。手覺得興啦，你睇下幾多泡，咁即係得咯喎。得之後咧，就要將個火咧收細啦。咁收佢中火啦。嗱，呢啲靜置咗咯喎。一個個餅幾得意，咁我可以撳扁下佢先，擺落去炸啦。嗱，唔好咁大力掟落去啊嚇，
如果唔係咧，彈又彈親自己㗎啦，細細嚟擺落去得啦。咁就每邊炸佢幾分鐘就得㗎啦。咁有3分鐘，我睇下底點咯喎，啊幾好食啦！約落3分鐘到啦，我哋就反佢。嗱，咁就炸完㗎啦，所以個鹹煎餅咧都唔係話好難做㗎。咁各位不妨試下啦。